物理急救站今次同大家講下 gases 嘅部分啦。喺氣體一課當中，經常俾人問到嘅文字體就係 explain in terms of kinetic theory， 以分子運動論去到解釋一啲嘅事情㗎。好多學生會誤以為要寫翻 PV 等於1/3 nmc square bar 先係真係解釋，事情唔係咁樣㗎。實際上考評局淨係想你知道 pressure、volume、temperature、壓強、體積同埋溫度三個同粒子嘅乜嘢因素有關，所以大家要背住啦。pressure 係睇翻 frequency of collision， 即係碰撞嘅頻率有關。volume 睇嘅係 average spacing， 亦即係分子間距嘅事情。而 temperature 就睇翻個 average kinetic energy 平均動能啦。所以舉一個例子啊，如果要你解釋點解壓縮氣體罐擺喺陽光底下暴曬，最後壓力會爆煲，最後會爆炸呢？咁我哋要先知道前因後果喎。因為溫度提升，結果壓強會提升，所以我哋成句説話要點寫啊？由宏觀講到微觀，由微觀講到 constant， 再由微觀講翻去宏觀咁就啱晒啦。所以例子就係、when the temperature increase, average kinetic energy increase. Volume is constant, so the frequency of collision increase. Therefore, pressure increase. 你講翻，因為溫度增加，平均動能增加，由於體積不變嘅關係，撞擊頻率上升，所以壓強增加就搞掂啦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